everybody， 歡迎大家收睇 Minecraft 生存。Minecraft 嘅生存，係喎，重複咗添。好啦，而家開始玩第5集，上一集係失敗咗嘅。好，係噃，我唔記得咗上集啦，嘢都冇晒。好啦，拎翻晒啲嘢再翻嚟啦。好啦，大家我已經掘咗好多嘢啦。好，而家拎去附魔先。又掘翻啲帶，整翻啲 diamond sword。好，拎呢個，可唔可以附魔呢？一個啫。OK， 好重要喎，但係如果咁樣，好啦。將啲重要嘢放喺度。等下先，劍要，斧頭要。好，開始。等下先，大家要唔要聽我演奏音樂呢？好各位係我隔離嗰位係我細佬啊，請大家唔介意啦。好聲嘅，算啦，唔理啦。喂，細佬做功課啦。做翻我識啟動條蛇底一條。OK 好，唔好意思啊，大家可能有少少嘈。好啦，各位，好啦，今日終於攞最深又唔想落嘅地獄。我拎住我啱啱附魔嘅，其實都掘咗2-3個鐘咁多嘅。落地啊！拜！唔好意思啊，各位，等陣先啊。各位，我都已經 OK 㗎啦，都掘到3個烈焰棒。拜！嗱，我知，我都拎翻之前嘅跌低咗嘅嘢。弊啦，我唔記得咗。好啦，翻屋企就翻嚟啦。OK， 好，我終於翻到屋企啦。好嘢，我都拎到3個烈焰整。Yes， 好嘢。等陣先。我切，得啦。好，現在開始整唔整好呢？睇架有2層嘅。死啦，冇沙添，落去拎先。OK，等下先啊。OK， 點解好似講嘢好似個 case？ 點解好似 case 講嘢嘅？算啦，唔理啦。OK， 好。算啦，我唔扮 case 講嘢。大 J 同埋嗰個 case， 大 J 其實算係我心頭號粉絲啦。寶貝，趕緊做，媽媽出。媽媽。各位唔好意思啊，大家啱啱呢有少少嘈。因為屋企有少少事。That what I need 咩？佢整到咩嘢水咧？好期待。我係咪漏咗啲嘢啊？緊要啦，拎定晒啲沙先。
拎多啲。OK，好拎去燒先。Everyone are back。OK，好，現在繼續。都整咗好多個嘅，試一試。用閃身粉啦，先用。用紅石試下啦。哇，都有啲耐噃。老班我識睇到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可能有啲嘈。停緊的藥水，冇㗎啦，唉，有少少嘢咧。仲有乜嘢咧？奇死啦！哎好啦，老班我識睇到。唔好意思啊，好啦，等陣先啊，各位。唉，一個人嘈咗曹操即到，現在立刻送到。點解嘅？點解我遲咗咧？哎呀，好煩。等陣先，火藥，等陣先，我搞錯咗添。係咪呢個先？可以喎。試下會點先？其實咧，我有時都不太接觸呢啲藥水方面嘅嘢。點解都係平凡的藥水嚟嘅咧？仲可唔可以？哇！發酵蜘蛛眼都唔得。睇嚟我要研究一下啦。好啦，今集記住鍾意嘅俾個 like 同埋 share。好，拜拜。